Hello，大家好，又係我哋出奇玩。今日咧就係呢個，好多人期待已久嘅出奇怪談72集。咁啊，唔係幾好意思啦，唔好意思，今次都係未去到呢個度假村住嘅。即係我應承過大家去呢個麥理浩夫人度假村，但係未去到，因為係咯，要過一晚夜真係有啲難度。即係唔係我驚，係有啲難度啊！要走去出去過一晚夜咧，係即係有啲人會唔係好中意我咁樣走咗出去過一晚夜。大家明唔明我講咩？都有啲麻煩嘅。同埋又要同啲陌生人喺一間房，又係，所以我仲喺度。不過我一定會去嘅，唔使擔心。但係就今次咧就唔去呢個度假村住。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下啲命案啊，算唔算奇案咧？咁啊，講一個深水埗嘅一單都幾恐怖嘅碎屍案。咁啊，點解要講呢單嘢咧？因為當其時咧，我哋即係大家聽唔到有啲怪聲啊 ，Luca 喺我隔離瞓覺啊，唔好意思啊。咁就係當其時啊，Byron 幾歲嘅時候咧，我哋係住喺深水埗嘅，即係兩三歲嘅時候啦，我哋就住喺深水埗嘅。咁當其時發生呢單碎屍案嘅時候咧，正就喺我哋棟大廈隔離嗰棟大廈發生嘅。所以同我哋都好大關係嘅，嗰陣時我哋都心驚驚嘅嗰一排啊，咁一陣間會講噶啦。咁就今次都係一樣啦，都係要講下啲觀眾朋友們嘅提供啊、分享啊咁樣。首先咧，第一個就會講呢個書友嘅，又係書友鬼故啦。咁一定要講，冇辦法，因為佢呢排咧成日 super chat 啊。咁我一定要講佢嗰個先，冇辦法啦。講下書友嘅書友鬼故。咁跟住咧有欣嘅一個親身經歷啦，新鮮滾熱辣，所以講先啦。2025年6月1日，即係今日拍片咧就係6月14日啊。佢6月1號發生嘅，咁佢就喺澳門發生嘅。佢因為欣係澳門嘅朋友嚟嘅，咁佢喺佢新鮮滾熱辣同我講，咁我講咗先啦。跟住咧就會講下呢個好恐怖嘅一個命案，就係發生喺呢個深水埗嘅，就係呢個，即係我稱之佢為呢個踏血尋梅案。踏血尋梅咧就係一個電影嚟嘅，咁樣，因為我唔想成日講嗰位死者嘅名啊，咁唔係幾好意思嘅，其實就係，但係都可能唔知啊，我可能都會提及嘅，同埋嗰個行兇嗰個，即係嗰個行兇者個名我都會提及嘅，咁大家即係唔好介意啊，即係咯，因為都好慘嘅呢單嘢，其實真係。我哋當其時點解我點解要講呢單命案咧？講呢單案咧，就因為同我哋好大關係。當其時發生呢單嘢嘅時候咧，我哋係住喺隔離嗰棟大廈。即係到底我哋有冇人喺街市買咗啲豬骨翻嚟？其實係到底係豬骨啊，定係人骨咧？其實我哋都無從稽考，真係完全唔知，因為真係唔知嘅，分唔到，所以我都好大影響嘅呢單嘢，對我哋嗰陣時圍攞喺嗰度嘅街坊啊，都好大影響，對成個香港都好大影響。因為係匪夷所思嘅呢單嘢，都係即係好得意嘅，即係有時呢啲奇怪嘅案件發生咧。嗰個橋段，即係唔係橋段咧？嗰件事嘅發生，嗰件事嘅經過，嗰件事嘅來龍去脈，你係意想不到地係連
即係你寫小説都寫唔到，真係唔知點解會咁樣。即係有時啲嘢係真係奇怪。我就會用我嘅角度啦，用我嘅記憶啦，同埋睇翻啲資料咁去講翻呢件事出嚟嘅。咁就對任何嘅人都冇話冇唔想話有任何得罪啊嗰樣嘅。咁係真係咯。咁啊，今次真係咧，今次咧，今一集咧，真係本節目內容咧，就真係會引起情緒不安啊！今次真係嚟真係因為係真係好怪異嘅呢個踏血尋梅案。嗰套戲我冇睇嘅嚇，嗰套戲我冇睇嘅，因為我太驚啦，因為係其實太切身啦，對我哋嚟講，因為我哋住喺附近，所以係唔敢睇套戲嘅。係啦，咁如果有咩講錯講漏咧，大家唔好介意啦，即係我憑記憶嘅啫，即係盡量去講翻嗰件事嘅。咁啊，唔好遲啦，因為真係，真係要好多時間啦。因為我哋首先講第一個就係書有鬼故，係啦，書有鬼故又嚟啦。咁有一年咧，咁佢咧，就同3個朋友，我跟住咁讀啦，唔理啦。咁佢同一個朋友咧，佢同3個朋友咧，就去一個咧，咁啱有個朋友咧就買咗間新屋，就都應該都就咁睇，佢就好似講到好大啊，同埋都幾偏僻下嘅，可能係村屋嗰啲啩，我諗都應該都唔差嘅，幾靚下嘅，我諗就。咁佢嗰日咧就同咁啱嗰日咧就同今日一樣啦，就烏雲密佈啊，係因為我今日拍片嘅時候咧係3號風球啊，烏雲密佈，咁咧就係個氣氛有少少怪嘅，但係都唔理啦，咁啊玩緊要啊嘛，梗係去玩餐勁噶啦，去佢屋企係咪先？即係可能新屋入伙，梗係要去開下片，唔係去開下 party 啦，係咪先？咁啊搭車啦。大家坐車去佢屋企啦，咁應該都比較偏僻啲，可能啲村屋咁上下，佢又冇講邊度咁樣。咁去到啦，都夜啦，咁啊差唔多半夜12點㗎啦。咁啊一落車嗰下望上個天咧，哇！有少少恐怖，即係覺得嗰啲雲啊同個月光啊有啲哇，好似好恐怖咁樣啦。嗰啲氛圍覺得哇，唔理啦。唔理咁多啦，跟住就大家一齊衝入嗰個 friend 屋企啦，即係新屋入伙，梗係入去開 party 啦，係咪？耶咁樣，跟住哇，大佬帶晒啲嘢食啊！佢冇講有冇帶啤酒啦，我唔知佢啦。有啲嘢飲啦咁樣啦。咁啊，哇！咁有啲 friend 話喂，不如唱 K 先啦，喂，開部卡拉 OK 啦，因為佢哋住喺比較偏僻嘅村屋，咁樣你唱到爆咪都冇人理㗎啦，即係側邊都可能隔好遠嘅啲屋咁樣，咁啊嘈唔到人啦，唔理啦。咁啊唱 K 啦，咁啊話食嘢啦，咁各樣那樣嘅，咁啊乒乓咁樣嘭一大輪咧，但係咧嘭咗一大輪之後咧，就發現咧，開始大家到咁上下時間咧有啲攰啦喂，咁攰地啦，咁啊梗係要瞓覺啦，大家喂，不如唞下啦喂，瞓覺啦喂。嘢啦喂，咁啊沖涼啦，沖完涼瞓覺啦，咁樣佢可能間屋有幾大廈嘅，有幾間房咁樣啦，唔知啊，佢咁樣講啦，咁啊，大家去翻啲唔同嘅房啦，咁啊發現咧呢個屋咧其實佢係冇話大執嘅，即係輕微裝修下咁樣啦，因為可能本身可能都唔係好舊啩，即係唔係好殘舊啦，咁啊有少少散發一種有少少懷舊嘅味道嘅，呢個屋裏邊就咁啊，四周圍都有時有啲畫咁樣，唔知係佢個 friend 掛定係上一手嗰個人掛定乜鬼啦。咁樣就唔理啦，熄燈啦，咁啊準備瞓覺，咁啊準備瞓覺啦，咁樣即係呢個故事主人翁準備瞓覺啦，準備瞓覺，突然間電話響，手機電話響，噔咁樣啦，哇！咩時候？喂，大佬啊，咁啊，即係呢個時候預備想瞓覺嘅時候，突然間響電話響，梗係猛噶啦，豈有此理，邊鬼個啊，大佬！跟住一拎起個電話撳掣，嘟
喂，邊位啊？咁樣係啦，跟住電話另外一邊咧就傳嚟一啲咧淅沥沙啦、噼里啪啦嗰啲咁咧，即係奇怪怪嘅聲，即係好似發惡夢咁啊！啲聲家真係唔知做乜鬼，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咁啦，噼里啪啦咁樣啦，跟住就跟住乜鬼嘢啊？邊個打嚟？係咪玩嘢啊？跟住咩啊？打電話叫救護車啦，唉，即係嗰啲咩，唉，叫乾炒牛河啊，唔通，唉，咁樣。跟住咧，有個聲音咧，非常之急切咁喺度，好驚。嗰個電話裏邊咧就好驚慌嘅聲音，佢又冇講男女，好似好緊湊咁樣，啲呼吸聲好。跟住咧就其實佢真係好似想叫救護車咁樣啊，就話喂好似想嗌，好似想求救咁樣啊。跟住佢咧，即係呢個故事主人翁咧，就咁覺得好奇怪喎，死啦咩料喎？喂，咁啊問佢，喂大佬點啊？你咩事啊？喂大佬，即係有少少心驚，喂咩料？驚地喎，咩事啊？嗰邊打嚟咁樣求救喎，死驚地，跟住突然間收咗線，跟住死啦，收咗線喎，咁點咧？跟住唔知點算，突然間不知點算好，但個心又囉囉攣，跟住不知點算好，唔理啦。咁啊，趌起身去廚房，係咪廚房啊？即係出去啦，斟啖水飲下啦，不如喂冷靜下啦，喂，跟住行出去個房嗰度咧，跟住行出去房門口，就見到佢兩個 friend 咧，都企喺佢哋嘅房嘅門口喎，仲見到佢哋兩個戇居居咁樣啊，戇居居咁望住我，即係我就係嗰個故事主人翁啦，戇居居望住我，就好似兩個唔知做乜鬼，兩個戇居居動咗喺度，唔知咩事，大佬好似發呆咁樣，呆滯咁樣啦，唔知做乜鬼。跟住佢個心入邊諗，都驚，打個冷震。哇，咩料啊，大佬，你做乜嘢啊？你有病咩？咩料啊？你哋佢哋咧冇反應喎，好似聽唔到佢講咩咁樣喎，好奇怪，都唔知搞什麼，覺得好奇怪，死火啦！跟住佢就哩嗱嗱就翻入去房嗰度，閂翻到房門先，跟住咧心裏邊咧就好驚，覺得奇怪啦。跟住佢無意中咧睄到咧嗰個房入邊咧有塊鏡，嗰塊鏡都好老土下嘅，即係老土鏡啊，即係嗰啲捆晒，即係嗰啲咩咩歐陸式裙邊嗰啲啩，我諗啊唔知係，因為我記得我以前屋企係有塊咁嘅鏡，係好鬼死恐怖，勁樣衰嗰啲唔知咩羅馬，即係你喺一個香港一個普通嘅家庭無端掛塊咁嘅鏡咧，哇！真係唔知點形容咁樣，古怪怪咁樣。咁啊，發現咧個鏡入邊咧有啲閃爍下有奇怪嘅藍色光喎，閃下咁樣喎，就好似救護車咁啊，嗶啵嗶啵咁樣，有好似救護車閃燈咁樣喎。跟住佢就周圍望啦，死啦！邊度反光？唔通真係有救護車嚟？出邊出有救護車嚟，所以反光見到閃燈。咁啊乜都冇喎，但係即係咁啊，覺得奇奇怪怪，死啦！今日即係仲怪怪地個感覺，點解覺得死個心入邊有啲驚地，有啲壓力喎，覺得好奇怪喎。喂，不如死火啦，唔知點算好，不如瞓覺咯，合埋眼瞓覺啦，不如好驚，因為唔知咩事，
即係當係咩都唔知點算好，咪瞓覺咯，理得佢死啊！世界末日先算啦。跟住覺得個心口有少少好似有一啲無形嘅力量啊，好似壓住佢咁樣啊，唔知點樣，有啲奇怪，好似陣陣好似唔知有啲電流咁樣，好似怪怪地咁啊，覺得自己死啦，觸電唔通嚇觸電？就喺呢個時候，電話又響啦，噔噔噔噔噔，跟住就攞個電話嚟聽啦。咁突然間有股好不祥嘅預感啊，覺得好奇怪。跟住個電話就係咩？快回來吧！呢把聲咧真係奇怪到好似即係唔知點咁樣啊！即係搞到唔知咩事，成個人都驚驚啊！哇，想瀨尿一樣個感覺係，嗱，好似我瀨咗尿咁樣。因為佢嗰啲形容詞太過抽象啊！我要用一個現實嘅嘢，現實嘅感覺呈現翻俾大家聽。跟住佢嘗試死啦，想揾下電話裏邊個聲音點樣揾來源咧，真係唔知。但係又覺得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壓力咁啊，個心又好唔舒服咁。跟住細細聲講，喂！突然間咧就聽到啲朋友咧喺度細細聲講，天光啦，我哋要返屋企啦。跟住佢心裏邊死啦，咩事啊？喂，黐孖筋咯，好驚！黐孖筋唔係粗口啊嘛，係嘛？死啊，唔會黃標啊嘛，激死啦！一望一望個鐘，已經發現咧，原來已經係6點鐘啦，已經係預備天光啦，喂！個手機咧仲係顯示緊咧夜晚11點喎，大佬啊！佢哋去嗰陣時係12點，跟住睇個去呢一刻嘅時候睇個鬧鐘，睇見個鐘係6點，但係個手機寫住11點，即係咩啊？咩事啊？去咗異度空間啊？跟住覺得好奇怪喎，唔知咩事喂！大佬，下次你嗰啲古仔唔使成日 check GPT 嘅，佢點解個個都要 check 嗰個乜鬼嘢 AI 嘅啫？唔好搞啦，唔使呢啲形容詞，唔需要太多，唔使噶啦。即係我想真實啲嘅個感覺，反而你咁多呢啲咩嗰啲文縐縐嘢咧，搞到好假成單嘢。跟住奇怪啊！哇，大佬定一定神先。聽見啲朋友咧自浸，唔知做乜鬼嘢喎！大佬出邊自浸乜鬼嘢啊？講乜鬼啊？大佬就覺得好奇怪啊！咁咩事咧？我望睇下佢哋做乜鬼咁自浸喺出邊，係咪玩嘢？咪玩我啊！你班友仔，跟住打開門望下啦，豈有此你班友咪玩嘢啊？玩我！跟住打開見到佢哋。仲喺度疑吟吟啊嘛，唔好走啊咁樣講喎，跟住死啦，乜事啊？咪黐咗線，咪係咪嗨大咗？跟住佢心目中有股力量啊，將佢推咗出門口啦，死火啦！終於咧決定打開門就衝出去啦。其實呢度咪開咗門，衝咗出去，又再開多次門嘅玩嘢啊！一片空白個腦，唔知啊！而家同我人一樣一片空白啊！跟住突然間咧好模糊啊個視線，哎呀一片模糊嘅咩啊個眼前一暗啊！哎呀！當呢位咧故事主人翁咧再次睜開雙眼嘅時候咧，就發現自己已經喺醫院啦。醫院張床嗰度啊，唉做乜鬼嘢喂大佬，唉！跟住手機噼啪作聲，點解會噼啪作聲咧？個手機做乜鬼嘢咧？跟住咧拎起個手機，一聽就發現咧有人同佢講嘢喎。跟住我同你啲朋友喺路上
出咗車禍啊！跟住都唔知咩事，跟住就挨翻後嘛，個意思係挨翻後即係因為都唔知做乜啦，挨翻後啦，心中咧就覺得好奇怪，咩事咧？唔通啲朋友真係出咗意外？即係無法咧接受呢個殘酷嘅現實喎，唔係啩？有意外即係點啊？死晒即係點樣咧？真係唔知喎。咁佢兩個朋友已經喺，唔通已經喺呢個意外上面已經瓜咗老襯？跟住咧，佢已經咧成個人咧已經係唔知點算好啊！即係有啲又驚啦，心入邊又囉囉攣啦，究竟做乜鬼嘢大佬又覺得好傷心，咁點算好咧？跟住佢就點樣咧？係拎起個電話，淨係做乜鬼咧？淨係問緊自己咧？哇！而家咩睇緊《刑偵12》咩？搞乜嘢㗎我？跟住佢就話：唉，我應該點樣做啊？喂，係咪同自己講緊嘢啊？同坤哥講緊嘢？唉，我應該點做啊？咁啊，係啦。呢個時候咧，就冷靜地告訴我，就話將個玉佩打碎佢啦。係啦，點樣將無啦啦邊度揾個玉佩嚟打碎佢咧？跟住咧就無啦周身摸啦，可能原來佢馱住個阿爺俾佢嘅一個玉佩嘅，跟住咧個心啊囉囉攣，唔知做乜鬼好，真係想咧攞出嚟咧整爛佢，好難喎！玉佩你要整爛佢唔係易嘅喎，係嘛？抌落地下就碎噶啦，係嘛？即係點啊？我唔知。梗係想真係想整爛佢啦，唔知係咪抌落地下想整碎佢，淨係還是唔知攞個錘仔揼碎佢，淨係咩？喺醫院邊度揾個錘仔啊？咁你喺度糾纏咁呢個瞬間咧，就用力咧將呢個玉佩咧打碎咗落，砰咁樣。跟住咧，哇！即刻變咗慢鏡啦，嗰個砰嗰啲碎片飛出嚟，砰咁樣啦，係啦。跟住突然間咧，跟住瞬間呢個世界陷入黑暗，突然間變咗黑色啦，仲唔係刑偵12？豈有此理！啊，唔係，唔好意思。跟住佢又再度醒過來啦，哇！夢中夢啦，哇！係醒咗啦。跟住咧，原來自己喺十字車上面喎。跟住救護員咧就話俾你聽啦，喂，頭先咧你哋炒車喎。跟住咧就嚟咗醫院咯喎。乜鬼啊？喺救護車上，跟住係咪去到醫院噶啦？跟住醫生先同佢講，點解冇咗救護車嗰度冇醫生啊嘛？大佬救護車嗰度嗰啲係救護員咧，救護員送咗佢醫院咧，醫院啊醫生啊同佢講嘢啦喂，就話喂致命，喂你好，今次大鑊嘢喎，炒大鑊車喎係咪啊？你喺醫院住咗3日啦喎，檢查咗大概身體檢查咗冇乜大礙啦喂，哇！突然間 skip 咗好多嘢啊，突然間砰，唉冇事咯喎又，跟住帶着沉重嘅心情啊，翻返去現實啦。原來咧，跟住咧佢醒翻過嚟嘅時候，佢突然間個思緒浮揼爛咗個玉佩之後咧，你大家亦感受下個畫面啦，揼爛咗玉佩，砰變咗黑色，跟住醒翻之後咧，佢好閃回啊！見到我喺救護車，嘟，跟住我咧唔知去咗醫院啲醫生趌個頭出嚟，喂，你好起身啦喎！跟住佢都瞓咗幾日啦，跟住成日話你真係好大命喎，你冇事喎，你好出院啦喎，3日啦喎，你好出院啦喎，冇事啊，出院走啦。跟住
佢一醒，已經出咗院啦，出咗院戇居居咁樣出咗院之後，就企喺個 friend 嗰個喪禮嗰度鞠緊躬啦，大佬。都係，咩料啊，大佬，真係，都唔知搞什麼。跟住去到個喪禮度鞠緊躬啊，原來我嗰陣時原來炒咗車咁啊，大佬。跟住唔知點算，又好傷心啦。彷彿咧就好似個感覺上自己都好似死埋咁啊，個靈魂好似跟埋佢一齊走咁樣啊，真係好似唔知點咁接受唔到嗰一下，好似哇係，跟住眨下眼20年啦，20年後啊，可能已經係白晒頭髮、白晒鬚唔係冇講喎呢度，一個夜晚。佢又咧去到一個咧，即係都係自己一個孤獨嘅，真係黑暗中啊，燈都唔使開嚟㗎。跟住沖涼啊，瞓覺啦，跟住發夢啦喂，跟住咧周圍咧就覺得奇怪啊，個畫面個身體咧猶如不受控制咁走去嗰個露台嗰度。呢一刻我察覺自己已經喺露台嗰度，彷彿咧就要我咧不由自主地咧就被呢個咧被呢個地咩啊？俾邊度吸引住啊？就心裏邊就好鬼驚咁樣啦。一個見到自己一個好脆弱嘅影子，即係好嗰種叫咩啊？好無力感啊！慢慢咧就向前爬。然後就覺得一陣失重，就係啦，跟住即係一個失重嘅感覺之後咧，就一個無止境嘅黑暗吞噬咗佢嘅一切啦。即係呢個，即係好似個感覺就係佢一直過住一個好孤獨嘅日子啦，好頹廢咁樣啦，跟住咧就有一日自己不由自主行去個露台嗰度啦，跟住跟住就跌咗落去一個黑暗嘅時空嗰度啦，即係去咗另一個世界。咁有冇見翻啲 friend 啊？咁正，好就係咁啦。今次嘅書有鬼故又係，又係刑偵12咁樣搞唔掂。希望大家聽得明嘅明啦，係佢嗰啲故真係咁樣嘅，係好啦。跟住到欣欣嘅一個親身經歷啦，哇！新鮮滾熱辣，2025年6月1號發生嘅奇怪阿伯啊，我改咗個名叫奇怪阿伯啦，我唔知佢點樣奇怪法啦。好，呢單嘢發生喺2025年嘅6月1號，好新鮮滾熱辣嘅啫。阿欣欣即刻俾我，咁我講咗先啦。咁佢之前俾我啲，下次先講啦咁。咁好似平時咁咧，阿欣欣咧，因為阿欣欣係一個住喺澳門嘅朋友嚟嘅，咁佢喺呢個黑沙環龍園附近咧就行街啊，咁咧行到都夜啦，差唔多10點半啊，咁樣經過咧呢個 KFC 嘅門口，咁經過呢個 KFC 門口咧，前面有3個大嘅藍色垃圾桶啦。咁好多垃圾裝到滿晒咁樣啦，咁陣嘅有陣嘅臭味啦，咁大佬係人啊，見到垃圾桶有陣嘅臭味飄出嚟，咁梗係想快啲行過嗰度啦，離開嗰笪地方啦，係咪先？跟住準備想急腳行過，想行開嘅時候咧，突然間喺個垃圾桶呢個後面趌咗個阿伯係奇怪阿伯趌咗個奇怪阿伯嘅頭出嚟，跟住咧好恐怖，趌咗個頭出嚟啦。然之後佢戴住藍色口罩嘅，跟住兩隻眼咧戴住藍色口罩啦，跟住兩隻眼咧啤住阿欣欣咁樣係啦，咁死火啦！欣欣下突然間，哇！大佬無端咁有個阿叔咁樣啤住佢，好驚嘛！大佬啊，咩料啊？啤落行一行，眼神又奇奇怪怪，即係唔知係
鹹濕佬啊，就乜鬼嘢咁，好驚喎，大佬咩料喎喂！跟住咧，但係你好得意嘅，欣欣就次次都係咁，佢係驚，佢又唔係急步走喎，佢係慢落嚟喺度，佢唔知係咪覺得係個阿伯係咪有啲嘢求救啊，即係還是想點樣？即係佢係成日都係個心都係去就隨向呢個幫人嘅心嘅，我唔知點解啊，佢太善良啦，可能係跟住。究竟辦乜事咧？咁樣望住我想點啊？咁啊，係咯，又覺得好奇怪，又驚驚地。但係其實佢個伯係咪要幫助？因為見到佢頭髮凌亂啊，衣衫襤褸咁樣啦，係着住個深色嘅外套，係啦，仲有手擺喺後邊嘅。咁啊，微微傾向前，啲老人家通常都係咁噶啦，傾向前咁樣啦。即係都係有少少提震咁樣，類似咁上下嗰啲咁樣啦。咁咧覺得佢望住佢，又慢慢傾斜咁，又覺得好似唔知想點，好似想行出嚟又唔係咁樣，唔知想點啦。咁死我咁啊！欣欣就死啦，冇驚，冇緊張，但係個心啊砰砰咁跳啦，梗係咁啊！試下緩和下氣氛，試下同佢微笑啦。跟住阿伯唔理佢，個阿伯唔掃唔理佢。照係掘住佢，咁樣，係啦，咁啊點鬼算咧？仲係掘住我喎，掘住阿欣欣喎。咁呢個時候咧，就覺得死啦！周圍好似靜晒咁樣，靜英英咁樣。突然間嗰一剎那，即係通常你驚嘅時候，周圍靜晒啊！哇，好似冇人咁樣，靜英英咁樣啦。咁一路咧同個阿伯對視啦，但個阿伯一路啤住你。咁樣一路對視住啦，跟住唔知做乜鬼喎，搞到我又驚啊，又唔知點樣好啦。咁啊，究竟跟住阿欣欣個心裏邊即係想講嘢，梗係想問下個阿伯，究竟係咪有咩要幫助啊？即係還是唔知咩咧？應該都係咁噶啦，我估佢係咁噶啦，因為佢次次都係咁噶。欣欣好，佢因為佢太善良啊。咁究竟係要幫俾我，梗係走啦，大佬嘅。唉，咁大佬。佢係要幫助啊，定係什麼東西咧？跟住咧，個阿伯咧越啤越行喎，跟住咧就呼吸聲越嚟越重喎，咁樣喎，哇好恐怖啊！大佬，我即刻走啦！跟住死啦，點搞啊？喂，咩事啊？好驚啊！變態佬啊！跟住都唔知自己企咗喺度幾耐啦，欣欣。都成分鐘㗎啦，咩事咧？咁點算好咧？好似個時間好長咁啊，覺得通常呢啲時間係特別長嘅，驚嘅時間唔知咩事，大佬。跟住個伯咧，慢慢咧就終於轉過身啦，就背住咗阿欣欣啦，咁樣跟住，哇，大佬，哇，冇嘢，喂，大佬鬆一口氣，喂，炳白白行走，即係諗住快啲行啦，跟住行前咗幾步。唉，行前阿欣欣行前咗2、3步啦，跟住擰住面再一望，個伯唔見咗啦，個伯消失咗。即係照計，你見到個阿伯都一把年紀啊，係咪先？即係突然間消失咗，佢唔通入咗個垃圾桶裏邊？冇理由㗎。跟住佢嘗試去周圍望下，裝下。死火，個伯唔知去邊，即係你明唔明白？你同佢對視咗咁耐，咁即係佢係一個實體啦，係咪？佢係一個實物啦，一個實物嘅阿伯啦，係嘛？但係轉個頭唔見咗，跟住佢見到嗰個阿伯係人啦，定係鬼咧？佢都唔知。咁佢又係搞到佢囉囉攣啦，跟住就係究竟咩事？到底係消失咗啊？即係還是係個阿伯匿喺垃圾桶裏邊啦？即係還是係即係個阿伯跑得好快，嘣咁跑走咗啊？即係還是點樣都無從稽考啊！佢諗咗好多嘢啊，通常都係諗咗一大輪，算啦，都冇辦法噶啦。咁佢唯有嗰排唔行經嗰頭啦，咁就係啦，就係咁。即係其實對同個伯對視咗咁耐咧，咁佢係一個實物先會對視咁耐，咁唔通望住空氣咩？係咪先？係啦，咁啊多謝欣欣啊！哎呀，佢嗰日同我講嘅時候，我同佢喂，一係你快啲走啦，不如你快啲翻屋企啦，因為唔知道係咪
變態佬定鹹濕佬定乜鬼咁啊？大佬啊，好危險噶嘛！真係唔知啊嘛，因為佢同我講我都幫佢唔到，佢喺澳門，因為佢即刻同我講嘅，咁啊話你快啲翻屋企啦，不如係啦，因為唔知係點知佢轉個身個白唔見咗，消失咗，唔知去咗邊，真係9秒9突然間唔見咗個白，唉，好啦，咁啊多謝書友，多謝欣欣啊，跟住咧就係咧要講呢個踏血尋梅案嘅嘢啦，唉，今次真係啦，真係會引起情緒不安，大家請注意啦，真係冇辦法，因為真係好奇怪同埋匪夷所思，今次又唔知可能時間又比較長，咁我嗰個實景咧就會去翻嗰個大廈嘅，但係我唔知係邊，實質我唔知係邊座嘅，因為好得意嘅，深水埗就全部咁樣交叉十字，今係邊座我都唔知。我就係知道係我哋嗰座樓嘅隔離嗰座樓咯，梗係呢邊門咧，正呢邊正我要揾翻跟翻嗰個網上嗰張照片去揾翻嗰個入口，唔知上唔上到去？如果上到就望下上去，係咯，唔知，唉，咁啊講翻呢單嘢先啦，咁啊首先講翻呢位受害者啊。就係呢個係啦，呢位受害者就係王嘉梅啦，係啦。咁咧佢就係喺呢個2008年咧4月咧乜鬼啊喂？唔係呢度，唔好意思。咁咧佢咧就係喺呢個佢咧就喺呢個咧。呢個1991年啊，就喺呢個咧中國嘅呢個湖南省咧嗰度出世嘅，咁樣咧就1991年，跟住係咯。跟住咧，佢嘅媽媽咧就1994年咧就改嫁咗一個香港人。咁咧，佢媽媽同埋呢個香港人同埋佢嘅家姐好似係，因為唔係好嗰個維基都唔係好詳細，就嚟咗香港。咁咧就留低咗阿嘉梅，留低咗阿嘉梅咧就喺大陸。咁佢唔知係親戚屋企嗰度成長啦，喺嗰度過咗一段時間啦，終於咧去到呢個2005年咧，就終於可以申請到阿嘉梅去嚟香港啦。咁咧好開心啦，滿懷希望咁樣，佢覺得香港係一笪好好嘅地方，佢想嚟好耐噶啦，佢充滿一個憧憬啦。充滿一個夢想啦，嚟就好想快啲嚟到香港嘅，係啦。咁咧，佢終於嚟到香港啦。2005年嘅時候，跟住咧嗰陣時又住喺大埔啦，個乜乜村啦，唔好理乜乜村啦，是但啦。咁就喺嗰個一入到嚟咧，就入一間中學啦，中學嗰度大埔嘅一間中學嗰度讀書啦。跟住你即係通常新移民嚟到香港咧，如果去到學校可能跟唔上嘅，即係可能嚟到香港學校可能咋，可能有啲好即係好嗰邊已經好勁都唔定，咁啊可能跟唔上咁樣，但係咧你又冇理喎，咁阿嘉梅咧成績非常之好，品學兼優啊，非常好成績，咁咧。佢一路讀書成績都好好嘅，但係就都係有少少同啲同學有少少唔係咁夾嘅，有少少即係以我所記憶，即係我睇過書啊，睇過啲資料，我係話佢唔係好夾嘅，同啲同學都有啲係啦，咁啊都正常嘅係，即係通常就係都有少少會俾人歧視嘅，係我都明嘅。咁係啦，咁樣就係，但係你唔好理佢品學兼優，但係咧好可惜地咧，
即係其實佢就係充滿一個夢想、充滿理想同充滿夢想嘅一個人啦。咁咧佢就好想咧做模特兒嘅，好想做模特兒嘅。跟住咧佢就一路嗰陣時一路返緊學咧，又一路有時咧又會去一啲模特兒公司嗰度想話去做模特兒啊咁樣嘅。咁都會有時會影下相啊，各樣那樣嗰啲嘢，但係咧就好多模特兒公司咧，有時都會要佢哋自己咧揞錢出嚟咧，去讀啲課程啊，淨係唔知做啲咩啊，影下相啊，嗰個即係無啦啦同你影幾張相，我要俾你影，我仲要俾翻錢你嗰種咧，即係我唔知點樣啦，我又唔想話一竹篙扮晒所有嘅模特兒公司咁樣，唔知點樣啦。咁咧佢一路都咩，跟住去到咧就發現咧就同呢個嘉梅咧，從嗰個繼父咧就好似唔係好啱牙，即係唔係好啱牙啦。咁咧佢就想，即係唔想話靠屋企，又唔想咧佢阿媽咧辛苦咧，佢阿媽就話佢阿媽就係要咧有時要做一啲拾荒啊。即係有時要可能執啲紙皮啊、汽水罐嗰啲啩，我唔知啊，就去維生咁樣啦。咁佢又想咧，即係自己咧出去揾錢，就養阿爸，即係養阿媽啦，係啦，養阿媽同埋養埋自己啦咁樣。咁佢呢度維基度又冇講佢家姐喎，咁啊唔知啦。跟住佢就諗住去做模特兒啦，咁啊學都唔返啦。咁啊，中三期間咧就唔返學啦，就去做嘢，諗住養家啦。咁我唔知嗰陣時，我唔記得佢講佢做乜嘢嘅。咁啊，亦都一路有去模特兒公司嗰度見啊，各樣那樣嗰啲嘢啦。咁就呢度有講佢家姐，就話佢家姐就係同家姐咩啊？咁佢阿嘉梅嘅家姐咧就話阿嘉梅咧其實就都幾固執下嘅，即係個人都比較即係為咗理想啊，為咗夢想咧，即係不惜一切咁樣去想去，好想嚟到香港咧名成利就啊，跟住話光宗耀祖咁樣咧，類似咁上下，即係喺嗰邊過嚟嘅朋友咧係有咁嘅憧憬嘅，我都明嘅。咁樣跟住咧就有時網上又識到啲朋友啊，又識咗啲唔係咁好嘅朋友啊，咁啊又嗰陣時佢就去，我唔知佢做啲咩啦，做雜工啊，定唔知做啲咩啦，咁佢都要賺錢㗎，因為模特兒公司都賺唔到啲咩錢嘅。咁咧佢都係堅持住自己嘅夢想，就去模特兒公司度見啊，有時去影下相啊，各樣那樣，繼續喺度追逐自己嘅夢想啦。好可惜地咧，跟住去到有一個位，就係模特兒公司咧就同佢講：嗱，今次咧有單勁嘢想你去做啦，等你可以有機會做到一個真正嘅模特兒啦。但係首先咧，你就要俾5皮嘢先嘅。呢5皮嘢就係返學啊、置衫啊、化妝啊、set 頭啊、唔知咩 click clack 嗰啲嘢啦。咁咧佢又冇5皮嘢喎。咁冇5皮嘢，我唔緊要，你冇5皮嘢，咁我哋即係我唔知佢係借住俾佢先啦，即係還是係去揾財務公司借俾佢先啦，定係咩唔知啦？呢個唔記得咗啦。咁啊好啦，咁哇嘉梅梗係以為諗住希望，哇！終於今次我仲名成利就，仲乜嘢？點知咧？
就發現咧，原來大家都即係略有所聞，都知係揾笨啦，係咪？跟住佢嘅錢又揾唔到，跟住仲要咧爭嗰個模特兒公司5皮嘢，係咪5皮嘢過18千萬，即係5萬啊！即係可能我啲人比較粗鄙咧，就講5皮嘢5皮，即係5萬蚊啊！咁死啦！佢又要還錢，咁點搞咧？咁咧就冇辦法啦，就喺網上邊就識咗啲 friend，即係或者佢本身啲 friend 或者唔知點解就同佢講話，不如出嚟做咩啦？做呢個援交啦咁樣。咁援交係乜嘢咧？因為我呢個 channel 咧都好多小朋友睇嘅。咁援交呢件事咧就係即係你係去提供一啲服務，跟住就提供咗一啲服務之後咧，人哋就俾錢你咁樣。咁啊，通常呢啲就係要即係要出賣肉體嘅，係啦，即係明就明，就唔明就算啦嚇，冇辦法。咁要出賣肉體咧，多數都係咁樣。就以前有一段時間好興援交呢個 term 嘅。而家就好似冇乜點聽到呢句呢個咩啊？跟住就係咯，一路咁去做呢件事去賺錢啦，即係賺錢係咯，去賺錢啦。跟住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去到2008年嘅4月27日咧，阿嘉梅咧就失蹤咗。咁呢個屋企人咧喺4月29號咧就報警。就話唔見咗阿黃嘉梅啦，究竟去咗邊咧？黃嘉梅唔見咗，消失咗，係啦，停一停先。好啦，咁啊，警察咧接報啦，發現係有個失蹤少女咁樣，咁咧就不停咁去搜查啦。佢哋又唔知點解可以揾到阿嘉梅個手機喎，個手提電話喎，唔知點解揾到佢嘅手提電話啦。跟住就發現個電話記錄裏邊咧，就有一個冇以我所記得咧，我睇過啲資料咧，上網睇過啲片咧，就係話嗰個電話號碼咧係近期咧聯絡得比較密。同埋係冇名嘅，嗰個電話號碼係冇名嘅。跟住警察就隨住呢個電話號碼咧去揾呢個人啦。跟住佢哋就發現到揾到呢個人咧就係一個肥肥地嘅人，就呢個人咧就叫丁啟泰。跟住當然咧，警察就即係去的呢個人翻嚟問話啦，即係。之前都揾過好多輪㗎啦，咁啊冇頭緒，完全冇頭緒，揾唔到任何嘢，揾唔到屍體啊，乜嘢都揾唔到啦。咁啊揾到呢個電話號碼咧，就揾到呢個丁啟泰啦。然之後咧，就警察就去帶咗佢去協助調查啦。跟住。佢突然間自首喎，佢話佢殺咗黃嘉梅，因為之前都有好多我以我所記得，我睇過資料咧，佢之前咧係曾經同佢個 friend 咧講過咧，即係差人都揾過佢個 friend 嘅。曾經咧，佢同個 friend 講過話，喂，我殺咗人喎。跟住個 friend 話嚇，你殺咗人？跟住冇嘢啦，跟住收個線。而家過咗一陣之後，再打俾個 friend，冇事啦，我搞掂咗啦咁啊。跟住嗰個 friend 話嚇，搞掂咗，殺咗人。跟住過咗一陣話同我講搞掂咗，搞掂咩啊？做乜嘢啊？即係都係覺得佢係，因為佢呢個丁啟泰咧係有服食呢個毒品嘅，我唔知佢咩毒品啦，唔知佢。咁可能係咪 high 大咗咧？係咪 high 大咗，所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咧？咁樣係啦。咁樣咧，佢同差人講話佢殺咗人喎。
佢殺咗阿王嘉梅，咁咧警察就開始盤問佢啦。跟住咧呢個丁啟泰咧就講咗一連串嘅一啲匪夷所思，即係一個現實一個正常人完全係冇可能做到嘅一堆不可思議嘅事。同時間地有好多警員都嘗試喺嗰頭附近周圍去搜查，揾唔揾到呢個王嘉梅嘅屍體或者碎片或者係乜嘢都揾唔到。其實係嗰陣時係乜都揾唔到，因為佢哋聽係覺得係匪夷所思，佢係乜嘢都揾唔到啦，係揾唔到屍體啦。跟住個丁啟泰講咗啲乜嘢咧？佢就係住喺一個劏房裏邊，然之後咧，呢個劏房裏邊咧就咁呢個嘉梅咧就係做援交噶嘛，咁啊約咗佢去佢嘅呢個事發嘅單位啦，即係屋企，去佢屋企阿丁啟泰嘅劏房屋企啦。跟住就係咯，就進行一個交易啦。咁即係佢哋都見過幾次㗎啦，其實係見過幾次啦。跟住最後一次咧就係一路以嚟咧王嘉梅咧都同阿丁啟泰講話，其實佢覺得做人好辛苦嚇，就覺得唔係好想做人咁樣。咁樣就有一次，即係亦都係最後一次嘅交易嘅途中咧，咁大家咧。咁王嘉梅就想見到丁啟泰就吸食一啲毒品啦，就唔知乜鬼嘢啦，我唔記得咗係咩毒品。跟住佢話想試少少，咁佢咧試咗少少啦。咁開始跟住大家一齊就咩啦。然之後丁啟泰就瞓咗覺啦，醒返之後咧。就發現王嘉梅咧，就已經喺佢嘅床隔離死咗啦，就個嘴角好似有啲血添嘅，就死咗。跟住死啦，點算咧？點解佢會喺我隔離死咗嘅咧？其實佢都唔知點解佢死咗嘅，佢冇報警，亦都冇話揾個 call 十字車，定還是揾咩求助？佢係第一個諗法係將王嘉梅毀屍滅跡。點樣毀屍滅跡咧？大家就係即係呢一段落咧，係即係會引起情緒不安㗎。就係首先就將佢。絕對冇任何對死者又好，對其他人都冇不敬㗎，唔好意思啊，即係純粹係只係一個記錄咁樣去講返出嚟嘅啫。咁就首先咧就將佢碎屍啦，跟住咧就攞啲骨出嚟就削走啲肉啦，跟住就係攞啲內臟出嚟剁碎啦。跟住咧個頭咧，就係首先呢度好奇怪嘅個頭咧，佢係唔知點解唔知用咩嘢能力啦，佢係將佢嘅面皮咧撕破嘅，即係將呢個屍體嘅面皮撕破，即係撕破佢嘅面皮。咁咧有警察就問佢點解要咁做，即係法官問佢點解要咁做。即係嗰陣時審嘅時候啦，可能係即係有人問佢點解咁做啦。咁有人話係佢解釋係丁啟泰嘅解釋係話
將佢分屍嘅時候，唔想見到佢個樣，唔想見到阿嘉梅個樣。咁樣咧，但係有警察反駁佢咧，其實根本就係你就想人哋揾到屍體嘅時候係認唔到佢，即係估係咁啦，唔知。跟住就係跟住將啲肉碎啊、內臟嘅碎咧，就沖落馬桶，而個頭咧就放入一個可能揾保鮮紙捲住佢啦，跟住再用發泡膠盒咧就裝住佢個頭，裝住呢個屍體個頭，係啦，我將佢定義咗為屍體嘅，因為佢已經死咗啦。咁跟住咧就帶咗呢個頭咧，即係有個人捧住個箱，其實裏邊有個人頭嘅。咁捧住一個箱咧，一路咁樣就去到呢個九龍城碼頭，就然之後就唔知乜綁嚿磚啊，即係唔知乜鬼嘢，就將嗰嚿嘢咧就抌，再將嗰盒嘢就抌咗落海，係啦。跟住嗰嚿嘢一路沉咗落海，而之後係揾唔翻㗎，係揾唔翻個頭㗎。佢嗰陣時就係話自己話佢係行路嘅。但係咧，其實咧之後講下咧，就發現佢原來係搭巴士嘅，搭6號 C 巴士咧就去棄屍嘅。咁啊，將嗰啲削咗肉嘅骨頭咧，就抌咗喺呢個咧石硤尾商場街市嘅肉檔嗰度。即係有時有啲一個籃咧裝住啲豬骨噶嘛，一個籃而家應該係膠籃啦，一個膠嘅籃咁樣裝住啲豬骨咧，佢抌即係就係趁嗰啲人睇唔到就抌咗落去。咁即係嗰陣時引起好大迴響。究竟大家有冇買過啲骨？我都唔知㗎。嗰陣時我哋都係住喺附近，我哋都唔知。即係究竟我有冇買錯咗啲人骨翻嚟咧？根本唔知，大家都唔知。總之係乜嘢都揾唔到。其實嗰陣時咧係鋤佢唔入嘅，因為乜嘢都揾唔到喎。係啦。咁樣點樣咧？跟住直到點樣咧？喂，大佬，係啦，咁啊，哇！即係嗰陣時好轟動啦，呢單嘢就用好大警力去周圍揾呢個阿嘉梅嘅屍體啊，各樣那樣啊，又揾人潛水喺九龍城碼頭潛水揾個頭啊，係揾唔到嘅。以我所記得就係。跟住頭揾唔到，即係佢哋一定要揾到屍體先可以咧拉到出。雖然呢個人係認咗話佢殺咗人，我殺咗人，但係我哋揾唔到屍體嘅，咁佢冇，同埋佢係嗰件事係匪夷所思嘅。即係嗰時我記得係聽過即係睇過一本書啦，睇過一本書話講過話嗰陣當其時嗰段時間咧，住喺附近嘅街坊係聽到一段時間好長嘅斬骨嘅聲，即係嗰啲剁骨嘅聲，啪啪啪啪咁啲聲咧，即係搞到而家呢啲人都人心惶惶，聽到斬骨都驚啊，聽到斬骨嘅聲都驚啊，即係知道有呢單嘢之後，即係街坊啊講翻出嚟嘅嗰陣時係，即係幾恐怖你諗下件事，跟住係好難度高地，即係揾咗呢個咩？水渠咩渠務處嘅人啊，好即係喺沙井啊，就唔知喺石硤尾街嘅唔知邊段到邊段啊，即係跟住重案組啊，西九龍重案組嘅人啊嘅阿 Sir 啊，跟住沙井度咧，喺呢個2008年5月8日咧，終於喺個沙井度咧揾到一啲殘渣。跟住就攞去驗呢個 DNA 咧，終於咧就喺呢個5月9日咧，即係2008年嘅5月9日咧，終於咧有呢個大嘅突破啦！終於喺呢個沙井嗰度唔知邊個位咧，就揾到咧20塊咧疑似係人嘅肉啊！就即刻攞去化驗啦。但係就揾咗好耐咧，嗰個頭咧喺嗰度九龍城嘅對開嘅水域啊，即係潛水去揾都係揾唔到個頭嘅，
始終都係揾唔到個頭嘅。跟住喺直頭咧，要喺佢跟住2008年嘅5月10日咧，就喺嗰個丁啟泰嗰個事發，即係案發嘅地方咧，嗰啲馬桶啊、浴簾啊、即係總之可以拆得走嘅證據都拆晒走啦。跟住又有啲渠嘅一段嘅渠啊，都拆埋走攞翻去驗啊。跟住發現到都有黐咗少少嗰啲屍骸喺嗰啲管啊，係啦，揾到啲屍骸啦。跟住終於咧，佢哋發現咧係驗到咧係真係個 DNA 咧真係呢個黃家梅㗎啦。咁咧，咁啊，終於真係可以咧正式咧可以咧將呢個即係去到呢個案件，去到呢個2009年7月27日咧，就審呢單案嘅時候咧，呢個被告咧丁啟泰咧就呢個謀殺罪名就成立啦。即係法官咧就指出咧，就令人難以置信嘅，呢啲係冇一個正常人做唔到嘅一件，完全係恐怖到都唔知點樣，佢就好似覺得好似冇嘢咁樣，所以咧就判咗佢終身監禁。咁而家咧，丁啟泰咧都係喺呢個赤柱監獄裏邊坐緊監嘅，係啦。咁喺即係喺監獄裏邊都有。即係都會有間唔之打下交嗰啲咁樣，嗰啲我唔理佢啦，唔使理。咁就係啦，就係咁。呢單嘢就係咁嘅。嗰陣時發生嘅時候，我哋就住喺附近嘅啫。咁樣咧，其實真係好鬼恐怖嘅。我意想不到。即係我係知道嗰個來龍去脈之後，我覺得哇，簡直係匪夷所思，簡直係。即係你叫我劏條魚，我都劏唔到。你話咁樣，一個正常人其實係。點樣可以做到咁嘅事咧？到底咁完全係，我覺得係匪夷所思嘅，簡直係。同埋其實佢都係呢個丁啟泰，其實心裏邊其實都係有一絲絲嘅，有少少一絲絲嘅，即係都幾中意呢個女仔嘅。唔係點會揾佢嚟幾次咧？咁但係你又點解又要咁樣？其實佢點解佢醒嗰下發現佢其實佢喺佢身邊已經死咗，其實佢都唔知點解。但係之後嘅事點解要做出咁恐怖嘅行為咧？即係你想象有個人捧住個箱，即係好似送 Food Panda 咁樣，但係其實個箱入邊係有個人頭咁樣，即係好似施然咁樣，跟住搭巴士喂去到九龍城碼頭，咁樣抌咗落去，咁樣好似。成件事真係，跟住當其時我哋到底有冇買過啲豬骨翻嚟？其實係人骨咧，其實我都唔知，因為我哋都係住喺附近。我諗我哋都係嗰陣時，我阿爸都喺嗰度，都係喺嗰個街市度買餸都唔定，我都唔知真係。係啦，咁樣就係好。咁我哋試下咧，去下呢個夜遊深水埗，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嗰個建築物。咁啊，係咁影下整，係咁交下差就算。咁啊，係啦。咁啊，我哋去現場啦，去啦！哎呀，去！好啦，眨下眼就嚟到深水埗。咁咧後邊呢度咧就係我以前住嗰度啦，係咪？睇下先，係啦，呢度以前住嗰度，咁啊住6樓嘅。咁樣嗰陣時咧，我哋喺6樓呢個個單位咧，就6樓咧啱啱就黐住隔離個大廈嘅平台嘅，應該就唔係天台，就黐住隔離個平台啦。總之就咁就嗰陣時住6樓，我唔係好記得啦，因為嗰陣時
嗰陣時係 Byron 唔知幾歲嘅時候啊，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咩，係好似問個出奇媽咧，就話係6樓，6樓就佢個字樓就寫7嘅，好似係。咁咧嗰個單位咧前面嗰排窗咧就黐住咧隔離個大廈個平台嘅。咁嗰陣時就係呢度啦，就係呢度啦。咁我哋喺呢個屋裏邊咧，呢個深水埗呢個屋企裏邊咧，都發生過好多奇怪嘢嘅。咁如果想知咧，就要睇翻《出奇怪談》33集啦。咁樣咧，今次咧就唔係嚟講我哋發生嘅經歷。咁咧就要喺呢度揾翻咧，而家夜遊啊，夜遊深水埗啊，但係好熱鬧。我發現呢度而家10點就嚟11點咧，我發現好熱鬧呢度。咁我就要揾翻咧嗰陣時嗰單案咧，嗰單係啦，呢度就石硤尾街啦。我就想揾翻咧當其時咧嗰單碎屍案嘅嗰棟樓啊，石硤尾街。我記得咧嗰陣時啲人係講話喺呢度隔離嘅，即係喺我哋個大廈嘅隔離嘅。我知道咩大廈嘅叫做人，但係呢度同一棟冇理由係，哇！周圍都有閉路電視嘅，同一棟應該唔會係第二個名啩？唔知咧，都幾難揾喎。而家咁樣揾法真係，同埋我發現我呢個而家咧呢個新手機咧，佢會自己打燈喎，好光喎！而家一啲都唔恐怖喎。又唔係呢度喎，係啦，有啲朋友仔坐咗喺度，唔知飲酒定咩？我知道咩名嘅嗰個大廈。我發現咧，我睇翻啲資料咧，佢有寫咧係2C啊，2C係咪2樓咧？真係死啦！我發現我揾唔到，唔係呢度。同埋會唔會即係出邊嗰啲招牌都轉晒咧，所以唔同咗，已經揾唔到。呢度好多呢啲巷仔，但唔關事，我揾唔到喎。嗰度係咪嗰邊咧？隔離棟大廈咪呢棟咯，但係揾唔到喎。睇下先啊！呢度就有棟冇名嘅一棟嘢，冇名嘅喎。唉，呢度就有度咧，就係翻新緊喎，翻新緊。應該唔係呢度。係我睇翻個咩先？我睇翻個嗰啲網上嗰啲咩先？睇下先。話又見到我雙下巴陰公。睇下先啊，唔知會揾唔揾到㗎，可能揾唔到㗎。嗰個死啊！睇下先，邊鬼度啊？39號，39號，我揾揾先。奇怪，揾佢都揾唔到嘅，點解？39號，不過街度好多人喎，好多黑人啊！哇，落雨添，真係激死人！落雨39，哇，落雨39。哎呀，揾到啦！但係轉晒喎啲招牌，同埋多咗道門喎而家。唉死啊！影唔影得個名㗎？呢度啊，原來係呢度啊，即係呢個名啊！但係落雨添，哇！呢度咁鬼多人，成街都係人，啲招牌轉晒。2C，哎呀，上唔到去添。而家有咩喎？有鐵閘，嗰陣時冇㗎喎。嗰陣時冇鐵閘喎，同埋好奇怪啊！呢度個景況，有啲人喺個車度，
好神秘啊！呢度死啦，點搞？有啲人好似唔知，有啲人喺架車度，好似唔知準備唔知要做咩咁樣。咁呢度有夾公仔鋪，唉，點算咧？喂，嗱，入唔到去啊，因為有鐵閘啊。原來而家係有鐵閘，係啦，我揾到呢度啦，終於。但係就有鐵閘咯，有鐵閘，同埋唔同晒咯，成個裝修晒成。以前冇嘅，冇鐵閘嘅嗰度，而家就裝修晒，連出邊啲鋪頭都唔同晒啦。但係個座樓嘅名一樣嘅，即係嗰陣時就喺呢度咯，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就喺呢度嘅。而家轉晒啦，唉，真係衰，唔知點解咧，次次咧出嚟拍親嘢咧，都係咁啱撞啱咧，又係打風嘅。今日又係打風，今日3號風球喎。嗱，就係呢個大廈啦，但係真係好，但係深水埗真係，唉，真係好難搞啊！真係。嗱，就係呢個大廈啦，呢度呢個大廈。2C唔知係咪即係2樓咧，即係呢度咯。但係佢已經裝修晒咧，有晒鐵閘，有晒城咧，而家已經係入唔到去。2樓係咪即係呢度咧？哇！有人爆粗啦，開始呢度係啦，呢度啲全部唔同晒㗎啦，啲鋪頭唔同晒名㗎啦，而家。唉，點搞咧？好啦，咁而家真係唔知點搞喎，因為好危險喎，而家呢度好神秘個感覺係咧，個街度咧好多人，好多啲一台二台咁樣，哇！就係好似呢，本身好似呢啲咁樣㗎，即係本身咧嗰度嗰個大廈係好似呢個咁樣㗎，即係睇翻啲資料圖片，哇！真係，但係而家唔得喎。有鐵閘喎，上唔到去喎，同埋周圍好奇怪啊！有啲人喺架車度，即係好似咧睇緊嗰啲警匪片咁樣，有差人喺架車，但係又唔知差人嘅物體咧喺架車度，唔知準備要做啲咩咁樣。跟住又有出邊有幾台人坐喺度，咁有啲係黑人，有啲係唔知越南人定唔知咩人咁樣嘅嗰啲，好奇怪喎個狀況。咁啱呢個街口。個大廈我就揾到啦，但係咧就上唔到去。我試下望下先，望下咩環境先。哎呀，係啦，咁啊揾到嗰棟大廈啦，但係咧就而家已經翻新咗咧，裝修咗之後咧就整晒鐵閘啊，成入唔到去啦，已經好難先揾到嗰棟大廈，因為原來喺即係行到呢個好尾咧，應該就嚟到石硤尾嘅，直行入去就石硤尾㗎啦，呢度係。直行入去，咁樣嗰陣時咧，佢就嗰個人咧，即係行兇者咧，攞住嗰個箱咧，嗰個發泡膠箱咧，佢由邊個途徑咧行去巴士站咧？行去即係佢係去咗九龍城碼頭啊嘛，九龍城碼頭應該向呢個方向啦，係嘛？向呢邊方向啦，即係咁佢拎住一箱嘢咧，咁喺度一路咁樣遊走咧，究竟係咩心態咧？一路咁行到去嗰邊，然之後係搭巴士啊，好似話搭6C啊嘛，一路咁樣向嗰邊去咯。咁啊唔知啦，唉，揾到嗰個大廈啦，但係就應該就上唔到去啦，同埋都幾恐怖嘅，因為周圍都好似有唔同嘅，好似個感覺，好似一個十字路口咧，有唔同嘅社團咧，每人一人一台咁樣咧，每人一個台，一人一台喺一隻角咁樣喺度，即係有一邊有啲好似印度人咁嘅朋友喺度啦，另外一邊係有啲黑人啦，跟住另外一邊又好似有啲好似類似聽佢哋講啲話，好似唔知越南定唔知印尼定唔知咩。即係話幾邊人咁喺度，搞到我唔敢停留喺嗰度咁耐喎，有啲驚喎真係。我唔係驚鬼喎，係驚劈友啊！唉，冇啦。佢唔知係咪嗰陣時嗰個人唔知係咪喺個
呢度元州街行出去嗰邊嘅咧，向嗰邊行咧，我都唔知真係，其實我都係估嘅啫。咁啊冇啦，今日冇啦。夜遊深水埗係咁多，好驚啊，大佬！好多人啊，幾路幫派圍住條路嚟坐，咁好驚啊！我又未食飯，我食碗麵先啦，不如去嗰度食碗麵啦。佢有間雲吞麵未閂，食碗麵啊！有車仔麵嘅喎。哇！原來10點幾，而家呢度咁多嘢食嘅喎 ，OK 嘅。好多嘢食喎，有麵啦，有麵食啦，有車仔麵啦，又有泰國嘢啦，哇！係好多嘢食喎。哎呀，真係唔知啊，搞唔掂，上唔到去，又有鐵閘又成都行唔到過，上唔到去㗎啦。而家已經裝修晒唔同晒。好啦，算啦，今日夜遊深水埗係咁多啦，我哋食碗麵先。而家我揾下食咩麵先。好啦，咁啊，記得 like 訂閱分享，係咁多，下次再咩啦，再探險啦，拜拜。正啊，食麵啊，華記啊，華記。不過呢個係大嗰間咧，已經閂咗門啦，即係休息咗。呢邊係賣宵夜嘅，哇！碗嘢幾勁，正，大碗啊，好正，係食嘢，唉，正，坐埋先，哇，正嘢，哎呀，特別破戒死啦！今次真係屎硬，唉！米粉啊，直頭係冇位啊，冇位夾到啲粉啊，唉，多餸到，哇，幾震撼！哇！青椒，正啊，正，